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同小灰、小白、小金一齊要配糧。我哋咧今日要用雞蛋殼配糧，因為呢啲雞蛋殼咧唔使洗，俾佢哋盡情咬，可以咬嘅。不過你要確保佢哋乾淨。咁依家我哋就開始啦。我哋首先拎咗啲糧食過去。我哋最近咧就做咗呢個豪華大盒啦，咁樣就可以咁樣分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咁樣分咗出嚟啦。咁之後呢個雞蛋盒啦。咁就咁樣，咁樣影。你哋都係睇住我個樣先啦。咁我哋首先就每人一個，不可缺少。但係問題係咧，呢個係吸紙類嘅嘢嘅，所以我哋連個盒俾佢咧，我哋淨係撕咗出邊嗰層膜，一人一嚿。我係用呢隻嘅羊奶布丁，我哋繼續撕咗佢啦。我都建議用呢隻，因為呢隻真係好好用，佢哋好快都食晒。不過問題都有啲甜㗎啦。之後我哋一根根咁樣剝啦。我哋先由最底層嘅開始，最底層。最底層咧就有好多嘢食，所以我都唔可以逐樣介紹俾你哋聽。咁你哋就講，我就講俾你哋聽。你哋就數住我究竟分配咗幾多種糧俾佢哋。呢個啦，凍乾豆腐，每人一斤，佢哋都鍾意食。之後海鮮又係每人一斤。係喎，你哋有冇睇到上集影片啊？上集嗰個小金開箱嗰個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睇。之後有呢個粟米粒，係喎，我幫你哋做個宣傳啦。你哋記得訂閱貝兒小豬豬嘅日常嗰段嗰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，因為佢係我嘅好朋友嚟，所以我都建議你哋訂閱。之後仲有呢個煮糧食啦，煮糧食就可以俾多啲，因為煮糧啊嘛話明係。之後每人一粒芝士。之後期間限定，每人一個士多啤梨乾。咁就完成啦，俾你哋睇下，係咪幾靚呢？
咁我哋依家咧要分配俾佢哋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小白先啦。但係我哋呢度未剪開㗎嘛，我哋要逐個剪開。但係問題係好嘥時間，所以咧呢個其實有個方式嘅，就係直接徒手搣咗佢。幫我搣。嗱，我哋去咗白雪屋企先。白雪，我哋去揾白雪。大家認住啦，呢個有標誌，呢個係白雪嚟嘅。咁我哋嚟白雪。呢個嘢食都可以暫時放低住先。白雪，睇嚟白雪唔喺度。之後下集影片記得睇，我哋要幫白雪鏟屎啊！睇下佢屙咗幾多次。之後下一個小灰係包個腳拱嘅。我哋暫時未見到小灰灰，不過都照送嘢俾佢啦。我哋依家又係搣。等我一陣啦，我要搣。呢個士多啤梨乾佢最鍾意，我將佢搣開一半俾佢。你哋睇下，好似棉花糖咁嘅質地。之後咧，我知道佢唔鍾意呢個，因為佢以前冇拍片嘅時候，我都見佢。咁我就封住小風哥，直接俾佢。爭少少，連小金哥都倒埋。不過小金都爭咗少少，我幫佢補少少先。補少啲主糧，因為佢細個唔可以食太多。之後到小金，你哋有冇睇上一集啊？小金嘅開箱，我哋依家嚟到小金嘅屋企，我已經成功將佢之前嗰個老鼠屋擺入去。咁我哋依家唔使諗住先，我哋直接喐一喐個鏡頭，就直接擺入去，咁就剪。之後送布丁。我教你哋點樣令布丁咧，佢哋更鍾意食啦。就喺布丁上面先裝少少粟米，即係咁樣咧，裝少少粟米粒。之後咧喺上面，你知唔知加咩最好？就係加粒芝士落去，真係甜奶奶。加粒芝士，你哋應該見唔到，因為同個布丁一樣色。咁我哋就送過去俾佢，因為佢已經開始享受美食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都照送俾佢。小金 B，佢好驚人嘅。之後我哋到小白雪咧就有啲怕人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屙緊屎，我哋影佢屙緊屎都唔
邊咧就最中意食噶啦，所以我就直接俾佢。摸呢兩下唔緊要啊嘛。OK。之後我就直接影住小白。我哋傾兩句偈啊，話俾你聽啦。初小真係好難養嘅，好煩嘅，成日都要咧清潔呢清潔物，我清潔佢啲嘢都煩死人啦。之後我哋俾佢條三文魚食，三文魚食。都唔知接邊，每人知1/3啦。我都中意呢隻布偶媽媽，因為呢隻佢哋都中意食，佢哋中意我就中意呢隻品牌。我唔係賣廣告啊嚇，咁我真係中意。咁我就黐喺個車頂咯，因為都唔知接邊個，盡量淨係接1/3。大家可以留言話我知邊個最多㗎嚇，知小白最多就打白，知小金最多嘅話就打金，知小灰最多嘅話就打小灰。咁我就呢個小灰啊，我就擠喺佢車頂上邊。之後繼續小金，我知有咁多我下一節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你哋投票係邊個最多啦，嘻嘻。之後到小金 B，小金 B。小金 B 我就無話不說啦，梗係知喺佢嗰個屋上邊。小金 B，我剩翻嗰啲都黐晒俾你啦。我估應該小金最多，你哋話同唔同意呢？歡迎大家再見啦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